又係我虛擬 Rennis 啊！呢排咧真係好忙啊！好彩有我幫 Rennis 出片咋，令到佢一路 render 片嘅時候用咗15分鐘就出咗呢一條片啦。呢排咧 Rennis 搞緊一啲同 AI 有關嘅 project 啦，啱時間嘅時候會公佈噶啦，記住留意啊！而今日想講咩呢？一講到 AI 呢個 topic 真係頭都爆啊！唔係唔知講乜好啊，係唔知由邊度講起好啊！太多嘢可以講啦，實在。今日咧，我哋就輕輕講下影片生成類別嘅 AI 工具發展成點先，遲啲咧先逐個工具介紹大家點用啊。今年年頭嘅時候 Rennis 就用咗 Stable Diffusion 測試性質咁樣幫人做咗一個 MV 啦。玩過一次咧，其實都唔敢再掂噶啦，係就係唔使再自己畫，但係其實咧用佢嚟完成一個出得街嘅 MV， 要用嘅時間其實比我自己拍同埋剪嘅仲要多，好似違反咗我想慳時間但係又想高質嘅原意咁樣。但係咧經過幾個月之後，已經睇到改變咗好多咯噃。呢排咧好多人都問 Rennis 啊，我想做乜 AI 幫唔幫到我啊？ Rennis 成日都講一句説話，有好多嘢 AI 今日未做到，但係可能下星期就已經做到噶啦。所以咧點解要不停學習留意住？如果你唔想俾佢取代嘅話咧，就要首先令佢成為你嘅工具。1個月前咧，有人問 Rennis 啊，喂，可唔可以咧用 AI 打幾隻字就完美地生成做到一條動畫片出嚟呢？嗱，唔係講緊我之前出過嗰啲動畫講嘢嗰啲片喎，真係講緊動畫啊！其實做就做到嘅，但係就會有人物風格唔連貫啊，或者係控制度低等等嘅問題啦。但係今日冇唔代表聽日冇呢句説話呢，以後再次應驗啦。今個月 Pika 呢一間 AI 影片平台嘅網頁版好似做到咯喎，佢哋嘅宣傳影片呢，睇落好似好強大咁樣。嗱，點解我話好似呢？因為未真正公開有得用住嘅，而家網頁版只係可以俾你登記做 waitlist， 俾你排住隊先，有得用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噶啦。如果你想一出就有得試嘅話，可以喺下面描述欄嘅連結嗰度申請喎。其實 Pika 咧本身用 Discord 都已經可以做到影片生成嘅，我暫且叫佢做舊版先。之前我都有玩過舊版嘅，但係就感覺咧麻麻地，有好多問題存在㗎。佢同 Runway ML 一樣啦，都有同樣嘅問題。有陣時咧會出現一啲好恐怖嘅生成畫面啦，令到我玩咗一陣，其實都已經放棄咗㗎啦。令我覺得咧，我自己做條片啊，仲快過不停咁樣試，不停咁樣撞手神，撞到啱為止啊！所以咧，暫時佢哋咧只可以用嚟做娛樂用途啦，又或者係輔助用途嘅，唔可以完全直接用喺影片製作嘅工作上面嘅。所以咧，我都好期待嚟緊 Pika 出嘅新版網頁版嘅測試啦。嗱，我哋睇多一次佢嘅宣傳片先，真係好似講到好強大咁樣噶。嗱，到時出咗之後咧，再試完，我會再同大家報告一下噶啦。如果想試下 Discord 版舊版嘅話，大家可以去佢哋嘅網站揀 Discord 就會入咗 Pika 嘅頻道噶啦。當然大前提係你先要有 Discord 嘅 account 啦。入去之後你就可以用文字或者圖畫生成幾秒鐘嘅影片噶啦，係幾得意嘅，係實用性未夠高啫。Pika 嘅網站連結我都喺下面寫咗噶啦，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玩下啦。另外 Stable AI 咧近排都公布咗啊，佢哋嘅技術已經可以做到一啲好高質素嘅影片出嚟啦，叫做 Stable Video Diffusion， 又係睇落好似好強大咁啦。其實 Stable Diffusion 咧本身都做到一啲好好嘅影片嘅，但係一樣啦，都係有之前講嘅一啲問題啦。今次咧佢仲聲稱係比 Pika 同埋 Runway ML 高質好多添，不過都係一樣啦。佢呢個新版已經有呢個技術，但係仲未公開可以俾大家用，所以咧我係非常期待佢哋面世嘅時候究竟會點樣影響影片創作行業呢？有興趣想詳細地了解點樣用 Discord 版 Pika 啦、Runway ML 甚至係原版 Stable Diffusion 嘅朋友呢，都可以喺下面留個言話我知。如果多人想知嘅話，我就會講噶啦。我都會嚟緊一路出片，逐個 AI 工具同大家詳談。如果大家有特別邊一個 AI 工具想我講一講嘅話呢，都可以喺下面留個言話我知，順便俾個 like 呢條片 ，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 先啦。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下次見。